頭先啊，掌鏡人咧想抽呢兩隻是打隻，是打一隻點知咧中咗隻最撚柒嘅，好仆街啦！柒到大屎，等我嚟救佢，救你一波，8英救全家，救你一波啦，等我啦，靠咧！喂，不祥之兆，係我都覺得係喎不，祥之兆喎，我幫佢退翻先。攻嚟嘅，喂，攻啊，中咗都 OK，喂，中天父爸爸，靠你啊！就係呢個拉，誒似係白色啦。首先，咦唔係喎，白色個殼係白色，個殼係白色嘅，係啊，你一樣樣，唔係一樣，嚇，唔係一樣嘅，個兜都用得下嘅，喂，啊呢個係冇用嘅，呢個可以排到第4名嘅，唔係，呢個係排到第4名嘅，唔緊要。你話計屙煙佢又500草埕多啦先，你事不過三喎，洗濕咗個頭咯你已經。你都整嘢啊！梗係抽呢部啦，你追咗2隻啦，要追1隻啫嘛。咩追一隻咋？呢2隻都西咗噶嘛。呢兩隻都細噶，不過就呢隻係抽邊隻？ 1、2呢個抽呢隻，抽呢隻，呢個抽呢隻。係啊呢部衰啲喎。呢部衰，唔係呢個最西喎，呢個係呢個最西咩？呢個呢部衰綠啲啊！牛喎，呢個係咪綠牛？呢個綠牛嚟㗎，呢個阿咩阿女嚟㗎嘛，始終都係啊，始終係女嚟㗎嘛。哇，不過佢個橙青頭其實真係好鬼核突㗎，佢橙青頭。你而家先知咁核突咩？嚟啊！就係尼卡啦，衝一波！尼卡就係咁樣誕生啦。尼卡係要充滿幻想同埋嗰個先可以得到㗎嘛。不過前面多咗個姓啫嘛。係啦，已經聽到個鼓聲啦，卜卜卜。喂，我哋由尾開始追上噶咯。喂，嗱呢3隻，嗱未點到過你2隻。喂，就嚟齊聲，我可以唔過意。跟住又加林星。加林星啊，係時候到加林星啦。最後啦，最後唔緊要，我諗我都要追啦，真係。邊部？繼續呢部啦，而家。嚟一波！即係而家有南美，我已經。嗱，追跟住就加林星。喂，美德嗱，最服其實排名係最服呢3隻噶咯。呢3隻，我哋中咗個3隻。最係啦，冇錯啦。三隻目標喎，我覺得我寧願要我唔要佢啦。嚇係啊，係啊，我情願要南美都唔要呢4隻。啱啊，係啊，跟住有跌，唔緊要。嗰兩個，一個啫。捉埋嗰個先。有一個，係啊，低嘅。係冇理由唔得嘅，我要相信尼卡。喂，其實要追埋啊，要追一對啊。咦，係咪你嘅？係啊，我以為啲人唔要啊，喺度有掉個，唔好關鍵嘅一刻。中啊！屌，我見到橙色。唔通係南美？唔通係橙色個頭啊！你記唔記得啊？好橙頭？係啊！耶！我哋又中南美啊！阿達好中意噶，阿達中意啊！係咪到？明明呢部得幾粒？唔係，我以為粒粒白色都嚟咯！係啊，係呢關鍵嘅事嚟啦！好慘啊！我冇先翻唔緊要我點算啊？你唔好再俾我見到橙色頭啊！嗱，我即刻染個橙色嘅頭。有白色得唔得？仲咦，好似都好深色喎。屌！咦，係咪成功咗啦？成功儲齊啊！我哋。嘅，啲最歡迎嗰啲。唉，儲齊咗4隻都係。 4隻，喂！我都開俾你睇下啦，屌！儲齊啦！最 hit 嗰2隻，我哋中晒呢4隻啊！呢4隻中，哇，勁簡單啊！好難，輕鬆啊屌！輕鬆一 set 啦。啊屌！